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蟲蟲不哭，說好的幸福呢。作者 Lucy Cousins。有一日，4隻昆蟲好朋友想揾個舒服嘅環境一齊生活。雖然每隻昆蟲都有唔同嘅需要，但係佢哋自信滿滿，覺得揾到一個舒服嘅屋企係一個好容易一啲都唔難嘅事情。蜜蜂就話啦：我想住喺啲有花朵嘅地方啊。蜻蜓就話啦：我想住喺啲有池塘嘅地方啊。瓢蟲就話啦：我想住喺啲有葉嘅地方啊。甲蟲就話啦：我想住喺啲腐爛嘅木頭裏邊啊。好快咁樣，昆蟲好朋友就揾到一棵黃色好靚嘅花朵啊！小蜜蜂飛咗上去，好開心咁話：呢度好舒服啊！我哋不如就住喺呢度啦。但係呢棵花生長喺忙碌嘅行人路隔離。Oh no， 唔好啊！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地方啊！之後昆蟲好朋友揾嚟揾去，佢哋揾到一個小池塘。蜻蜓好開心咁樣跳嚟跳去就話啦：哇，呢度好好啊！我哋不如就住喺呢度啦。但係呢個池塘係喺馬路上邊一個好污糟嘅小水凼，轟！哎呀，有啲咩人嚟緊啊？佢哋就一齊話啦：Oh no！ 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地方啊！再之後昆蟲好朋友揾嚟揾去，然後佢哋揾到一個枯死嘅樹幹。甲蟲就好開心咁樣講啦：哇，呢度好好啊，不如我哋住喺呢度啦。但係呢個枯死嘅樹幹係喺好臭嘅垃圾堆裏邊。哎呀，好大陣味啊 ！Oh no！ 呢個唔係一個好地方啊！昆蟲好朋友飛嚟飛去，一路揾，突然之間，瓢蟲就大嗌啦：快啲嚟睇下啦！快啲嚟睇下啦！呢度有好多綠色嘅樹葉。瓢蟲就話啦：呢度好好啊，我哋就住喺呢度啦。但係有人攞住殺蟲劑，對住植物噴嚟噴去，Oh no！ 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地方啊！昆蟲好朋友一邊咳一邊東歪西倒咁樣逃離呢一棵咁危險嘅植物啊！昆蟲好朋友覺得又攰又肚餓，甲蟲好嬲咁樣話：你哋都呃人嘅，講好幸福嘅屋企喺邊度啊？世界上根本都唔存在啲咁好嘅地方嘅。瓢蟲好難過咁樣流眼淚，同時好絕望咁樣講：我哋永遠都揾唔到適合我哋嘅地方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昆蟲好朋友突然聽到翅膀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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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聲音。原來係一隻好靚嘅蝴蝶啊！蝴蝶好有禮貌咁樣問：各位昆蟲，你哋係咪遇到啲咩問題啊？昆蟲好朋友就話啦：我哋揾唔到適合嘅地方住啊！蝴蝶就笑一笑咁樣話啦：我可以幫助你哋啊！跟住我一齊飛過高高嘅牆壁，睇下牆壁之後美麗嘅世界啊！佢哋飛啊！呢個咩地方嚟噶？原來係一個花園啊！呢個花園有啲咩呢？小朋友啊，你哋覺得呢個花園適唔適合呢4隻昆蟲好朋友住呢？呢4隻昆蟲好朋友就話啦：哇！呢個地方真係太好太靚啦！蝴蝶笑呵呵咁樣話：住喺呢度嘅小男孩好中意小動物噶，所以佢細心咁樣照顧呢度每一棵植物。佢想將佢個花園變成一個適合動物居住嘅好地方。嚟到花園之後蜜蜂喺鮮花上面採蜜，瓢蟲喺綠葉上面跳舞，
蜻蜓喺池塘旁邊飲水，佢哋好疑惑啊！咦，甲蟲去咗邊度啊？甲蟲就話啦：我喺呢度啊，我喺呢度啊，我要將啲卵呢生喺腐爛嘅木頭裏邊啊！昆蟲好朋友好大聲咁樣歡呼就話啦：耶，太好啦！蝴蝶呢都好開心咁樣講：以前嘅我呢就好似你哋咁樣喺城市裏邊周圍流浪，搵唔到一個適合居住嘅地方。其實啊，只要我哋大家照顧好每一棵植物，唔好亂抌垃圾，咁樣啊，周圍都會係我哋生活嘅好地方。之後呢4隻昆蟲好朋友就同蝴蝶一齊住喺呢一個花園裏邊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搵唔搵到佢哋住咗喺邊度呢？快啲話俾你身邊嘅好朋友聽啦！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。如果你哋中意呢個故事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